大家好 Hello，又嚟到我有嘢講，我係 Coco，我係阿 Wing。咁今日呢，我哋就想講下叱咤，哇，咁得人驚！好得人驚。咁其實就係想講下喺有 Mirror 出現之前嗰幾年嘅叱咤，同而家 Mirror 出現之後，佢嘅取態有冇唔同呢？ OK，咁我哋聽下啦。好。你以前有冇睇叱咤嘅先？有。係。但係呢，有好幾年呢，都係齋去揾翻林海峰嗰 part 嘅啫。因為我之後會講，其實叱咤嗰10大嗰10首歌呢，通常呢都係有幾首係唔知咩事嘅。係。你有冇發覺啊？有一段時間係其實冇聽歌，但係就淨係睇叱咤。咁叱咤先至去認識嗰10首歌咯。係，但係通常都有幾首係唔知咩事。係 OK。咁我解下點解唔知咩事啦。咁而家今年係我而家講嘅年份就係年度，即係譬如2025年度，咁其實就係2026年嘅1月1號先至頒。咁我講緊嘅係年度啦。咁因為今年係2025年年度啊嘛，咁我追溯翻10年前就係2015年年度嘅叱咤發生嘅事啦。OK。咁其實原來嗰年就係最後一年有記者招待會。咁嚴重。之後嗰幾年係冇啊，因為唔夠歌星咯。唔夠角色根本就冇人理，係。咁所以就停咗嘅。咁之後會講到幾時先出現翻呢個記招啦？之後。姜濤同 Mirror 之後啦，但係我一陣間會講。好。首先係2015年，叱咤樂壇我最喜愛嘅歌曲大獎係邊個？吳業坤。咁嗰年其實都好 hit 嘅，即係原來大家都他不敢愛我。咁嗰年都好 hit，大家都好即係有 pay attention 咯，去呢件事，因為佢爆啊嘛嗰年。其實嗰首歌又好聽。就係啦，咁爆，但係唔係叱咤10大喎。係咩？佢就係憑唔係叱咤10大攞咗我最喜愛歌曲大獎。竟然。咁當年呢，其實呢都係好多聲音話搞錯啊！佢打敗咗張敬軒、何韻詩，跟住麥浚龍同謝安琪首歌《羅生門》好 hit 㗎嘛？點解會係佢㗎？都有呢啲聲音嘅。係。咁就已經代表咗我其實最主要個 point 係叱咤係冇變過。係啊，佢不嬲都係咁㗎。然之後吳業坤係攞埋生力軍金獎，再加叱咤我最喜愛男歌手喎。係。嗰陣時係好爆嘅。係啊。點解呢？佢打敗邊個啊？陳奕迅、張敬軒、神話。羅力威、周柏豪，然之後就係佢。係。咁就係佢就係真係石頭爆咗出嚟啦！嗰首歌咁 hit，啲人咪中意佢咯。同埋就係覺得佢喺 TVB 辛苦咗咁多年啦，之前嗰年仲要做隻棋啊，冇對白啊，突然間有首咁好嘅歌，真係好聽，係好好聽嘅。咁所以呢，就你係明白到叱咤個頒獎個玩法係。個玩法就係。但係係咯，但係投票嗰啲人比較唔係話係淨係吳業坤嘅 fans 投咯，即係都係普羅大眾，佢係會發到普羅大眾會聽歌嘅人嚇係嘅。咁跟住到2016年呢，邊個攞最喜愛的男歌手呢？叱咤唔知都係吳業坤都係吳業咯。坤啊！OK，連續2年。連續2年，咁但係點解呢？其實有陣時你攞呢啲唔係代表你嗰年有歌好㗎，係累積翻嚟。啲人中意佢咯。係咯，累積翻嚟。嗰時對佢好有好感咯。係啊，所以嗰年佢係完全冇歌入叱咤，又冇。咁我最喜愛首歌係咩歌？2016年嘅我最喜愛的歌曲係女神。咁好值得。好值得，冇錯。咁嗱呢2年就根本 Mirror 唔存在啦。到2017年都 Mirror 未誕生㗎。咁呢個就係分水嶺，就係 Mirror 完全未出現嗰一年嘅樂壇係發生咩事啦？係。首先講咗個10首歌先。好啊。至尊即係冠軍啦，至尊、失魂記、李克勤。我唔識喎，唔係就冇咩，唔係聽可能會記得嘅。然之後我講晒嗰10首俾你聽。好啊。第2位神奇之旅許廷鏗，第3位靈感床 Super Moment，第
第4位 Come With Me 吳雨霏，第6 1 2 3 4 5，第5位 Tonic 長相廝守。哇！第一首我而家知道係咩歌？跟住係 3AM AGA， 係識得。黃會天講再見 Gin Lee，Girls Girls Girls at 17，不經不覺側田，傷心到變形吳業坤，就係10首。OK，識唔識？我識得長相廝守長相廝守同埋 3AM 咯。係啊，我都失魂記係應該識嘅，係識嘅，不但過你叫我哼，我哼唔到出嚟。我都哼唔到。3AM 我都特登 search 翻呢首，但係長相廝守就識嘅。咁咧最神奇就係我叱咤樂壇我最喜愛嘅歌曲大獎就係長相廝守啦，因為係最 hit 啊嘛。咁但係其實同另外一首歌相差只係41票嘅啫，就係假使世界原來不像你預期。抵啊！唔係話抵唔抵，而係話假使世界原來不像你預期咧，係冇10大嘅噃。唔想嘅喎，但係佢喺我最喜愛的歌曲嘅5強之中，其實係第2位咯。OK，咁就又係另外一樣嘢，另外一個 example 就係話叱咤嘅頒獎同樂迷嘅口味係唔佢不嬲 match 都係咁樣。係啦，佢不嬲都係咁樣 claim 佢嗰個制度噶嘛。冇錯。而2017年我最喜愛嘅男歌手同埋叱咤男歌手銀獎咧，就係陳柏宇。係。呢個就係我記得 Mirror 未出現嗰一屆嘅男歌手就係陳柏宇啦。一陣間我會講一講陳柏宇嗰個 speech 真係好長好正。咁最喜愛的女歌手，叱咤我最喜愛女歌手就係方皓玟咯，因為佢有嗰首係咯嗰首咁 hit 嘅歌。咁我就會就覺得，因為我之前都係講啊 Mirror 出現之前講好幾年，我都有留意叱咤。去 scan 一 scan 嗰10首歌係乜嘢料，但係好多都係唔知頭唔知路嘅。頭先我講嗰啲都唔 hit 嘅，而我就係想講呢啲係話DJ 選出嚟啊嘛。咁我就去翻查呢啲 DJ 佢話係專業推介。係。我唔係想去否定佢嘅專業，但係我想講嘅係我睇翻佢哋嘅學歷啊、背景啊。其實唔係音樂人嚟喎，而商台嘅節目叱咤903嘅節目咧，係少過一半係音樂節目嚟嘅喎。而你話俾我聽嘅專業推介係呢一班 DJ 揀出嚟播得最多嗰10首，就係你推介俾我聽。好個人啫，其實。完全係就係嗰幾廿個 DJ 佢嘅專業就係佢喺一個專業嘅機構嗰度做。咁我就睇下，咁係啦 ，exactly。喺一個專業嘅電台度做，咁你就係專業推介啊嘛。問題係我都係一個專業嘅聽眾嚟喎。咁所以咪就俾咗你我最喜愛，冇錯啦。因為我睇翻 DJ 嗰啲真係點樣入行啊，我想知道點樣入行啊嘛。一係咧就係受人賞識，一係咧就係識人。一係咧就係話 apply 啦，即係有個即係有個，唔係我覺得做 DJ 佢唔係因為對音樂有興趣咯，未必一定，而係佢對廣播啊或者即係講嘢啊嗰啲啫嘛，即係你唔係一定，即係除非你真係播歌嗰啲節目嗰啲。冇錯啦，所以其實對我嚟講不嬲嗰個叱咤10大咧，對我嚟講咧。係 irrelevant 嘅嗰10首歌，我從來都唔會好 care。除非你話係監製啊嗰啲人，即係譬如監製作曲填詞嗰班人去選出嚟，就好專業咯。係啦，所以我呢個話專業推介，佢只可以話係呢個機構佢請咗班人嘅 staff 去選出嚟啫。佢哋嘅，所以其實係贏咗當然係好。即係有一班人係賞識你嘅歌，覺得好聽咯，就係咁簡單。所以啲人唔需要咁介懷。背後都好多商業運作。當然。你一年咁多首歌，你可以俾佢哋播到出嚟，已經係即係萬幸嚟嘅喎。幾多人搞一首歌出嚟係下落不明嘅啫，即係冇人會理嘅完全。你冇名氣，冇公司 back up。咁仲要係而家根本啲人聽歌係唔。我使乜你推介啫？係我唔推介。我推介翻俾你咯，因為你睇下 YouTube trending 就得知㗎啦。晴天林有冇派過台？
佢啲歌，但係佢嘅 streaming 咁梗係啦，呢個又唔同。我覺得即係你唔需要派首歌俾我，啲人自然會覺得好笑、好睇、好聽，佢咪會即係會覺得過癮，佢咪睇咯。即係唔需要有人去推介。唔需要有人推介啊！咁或者有啲人真係冇機會接觸咁多歌咯。咁如果你真係一個聽開歌嘅人嘅，我成日都聽 Spotify 嘅，佢自然就會去 recommend 啲你中意聽嘅歌。係啊。咁我而家就講到2018年 Mirror 出現啦喎。Mirror 出現嘅嗰一年有冇記者招待會咧？冇啦，當然佢出現啫嘛。佢啱啱新年嗰年係咪啊？新年嗰年一秒間其實係已經有我最喜愛歌曲嘅10強啫，10強止步啦，唔係 Top 5咯。哦，你明唔明？佢出道咗好短時間㗎咋，一兩個零個月係啦，佢已經去到我最喜愛歌曲10強一秒間。而嗰年嘅至尊歌曲係《心之科學》容祖兒。咁啦。咁其餘嗰 Top 5係咩咧？即係講埋啦，嗰一年佢哋啱啱出現嘅 Top 5就係未來見 RubberBand，同埋一個男人一個女人和浴室，就係古天樂同埋謝安琪。前七周國賢同埋都幾好聽嘅。係認真如初陳柏宇，百年樹木張敬軒，咁係百年樹木贏嘅。OK， 係啊。而我最喜愛男歌手嗰一年嘅5強，包括陳奕迅、張敬軒、陳柏宇、周國賢同埋古天樂。贏咗嘅古天樂咯。你話搞唔搞笑？即係我意思係，當年嘅樂壇係有都幾勁㗎，其實呢堆人係咪啊？即係其他梗係勁啦，古天樂我唔知啊，即係可以爆咗個古天樂出嚟，而佢又俾面都幾搞笑嘅。咁我最喜愛嘅組合咧，2018啊講緊，頭5位係 Dear Jane、Robin and Candy、RubberBand、Super Moment 同埋 Mirror。哇！都入到5頭，已經入咗頭，唔記得咗咯。咁贏咗嘅係 Super Moment 啦，好正路啊，好正路啊。咁跟住就到2019年啦，呢個就係呢個世界開始轉變啦，樂壇開始轉變啦。咁我最喜愛的歌曲頭5位有 Mirror 嘅 Reflection 啦，姜濤嘅1號種子，方浩文嘅人話，RubberBand 嘅未來見，同埋許廷鏗嘅我們與愛的距離。咁當年就係人話方浩文贏咗嘅。而姜濤就贏咗叱咤樂壇生力軍嘅第三名。而咧，我係想講呢個生力軍咧，其實係由2013年至到2020年咧，係冇嘅，係有，不過佢係 mix 晒男仔女仔同埋組合，只係得3個，因為冇咁多人入呢個樂壇，冇人聽歌，冇人投資。唔好咁講，少人聽，有人聽。所以我每次都係咁，我每一次你都要調係正我，唔係冇人，係少咯，即係 support 唔到呢件事。咁而當年嘅頭10位啊，即係講緊都係Mirror 或者姜濤啱啱起步嘅時候。咁第一位我們都是這樣長大的，好正，鄭秀文，正。同埋第2位嘅最後的信仰林二汶，係呢2首我都係超級中意。係。但係之後我講啊，呢10首叱咤，我話俾你聽係咩歌？係。致路途中的我 Nowhere Boys、Dream My Dreams 黃淑蔓、努力奮鬥。呢首我識，呢首我識。忘記和記麥浚龍 feature 黎明，我們與愛的距離許廷鏗。28天梁劍鋒，一吻穿越46億歲陳健安，1秒林欣彤。咁有幾 hit 咧？大家心中有數啦，我都唔講啦。呢係頭10位啦。咁或者係我哋唔 pay attention 啫，當時。就 exactly 係唔 pay attention。咁你唔 pay attention，有人 pay attention 㗎嘛？冇錯，如果你哋有其中呢啲首呢10首歌你係中意嘅，除咗頭嗰幾首，即係我們都是這樣長大的，同埋最後的信仰，其他啲你係中意嘅，我歡迎你哋留言。我中意努力奮鬥加油㗎，我都中意。忘記和記，我而家即係其實呢啲歌名咧，我哼唔到出嚟咯。個問題係我估我係聽過，但係我哼唔到出嚟。咁其實當年2019年係冇實體嘅係頒獎禮啦。咁
叱咤我最喜愛的男歌手咧係周國賢。OK，但係佢冇頒到，因為佢唔喺香港啦。係。咁其實係歷年嚟叱咤我最喜愛的男歌手，只係有3個人係冇喺現場攞獎嘅啫。咁呢個都冇，呢個冇辦法啦，冇辦法。其餘嗰2個咧係黎明同埋張學友嘅。OK。係啦，咁跟住我就會講，一陣間我會講一講張學友嗰個 speech 好正。叱咤樂壇我最喜愛嗰一年咧係 RubberBand 嘅，咁 Top 5就有 Dear Jane、Colour、RubberBand、Super Moment 同埋 Mirror。咁好 OK 啊，正常啊，正路。係。嗰年其實好特別嘅喎，有個表演係 Mirror 成 Super Moment 嘅。係好睇。好正嘅喎，睇翻就有啲乜嘢唔冇乜印象，但係睇翻又喺學校拍㗎嘛。係啦，好，咁就講完呢個 Pre-Mirror， 即係 Mirror 唔係咁活躍之前嘅樂壇，叱咤樂壇啦。係。我就想講一講張學友喺2000年攞呢個叱咤我最喜愛男歌手，同埋陳柏宇2017年攞叱咤我最喜愛男歌手。佢哋嘅取態係完全相反嘅。係。但係我亦覺得2個都係好值得尊重嘅。係。因為每個人嘅觀點角度唔同啊嘛，2個係完全個取態係調翻轉，但係2個我都企喺度拍手喎。咁發生咩事呢？2000年，我想講2000年嘅時候呢，余爭頒呢個獎俾張學友嘅時候，佢話你都唔自在啦。係。然之後張學友就講咗句：唔係啊，我自在㗎。咁然之後佢就話，其實頭先佢入場嘅時候，聽到有觀眾同佢講話：你咁老，仲同啲後生爭收檔啦。佢係聽到，係啊，佢喺台上面講，跟住余爭嚇邊個捉佢上嚟？咁係佢真係聽到呢一個嘅。而佢當然，你會唔會開心？人哋咁講，梗係唔會開心。佢只係39歲啫，我想講。嚇係啊！哇！係好唔健康嘅成件事，係咪先？有人會即係覺得你阻住個地球轉，成日都係你咁樣啦。咁佢就講咗一個，佢話一個健康嘅樂壇，佢應該有唔同種類嘅歌手。如果今日葉振棠或者麥炳榮都好，有一首好歌嘅話，我覺得佢都應該攞獎。佢希望喺呢個新嘅世紀，因為2000年啊嘛。佢希望好歌有好報。係。就係非常經典啦，好 respect 佢啊！而我想講嗰一年嘅叱咤我最喜愛的歌曲就係 K 歌之王陳奕迅嘅。咁然之後2017年陳柏宇其實都好幾年有即係 top 5咁，但係佢都冇攞過。佢係咪攞過一次咋？係冇錯。呢個我最喜愛啊！我最喜愛。OK。咁佢就話佢仲好正㗎。佢攞獎之前講咗一段啦，但係佢差唔多唱完之後，佢係一路講咗一段佢嘅感受，而係有翻佢嗰首歌喺度襯住個 background 講咧，我覺得好正，我好感動。佢話：恭喜晒咁多個投陳柏宇嘅人，因為你哋終於成功啦。咁下年就投下第2個啦。我已經享受過喺呢個台上面攞呢個獎嘅感覺，好希望唔同嘅歌手都可以去有機會。企喺呢度講佢哋嘅説話，話俾你哋聽佢哋嘅故事。每一個歌手都有佢可愛同埋值得愛嘅一面，希望你哋去用心去了解你哋喜歡又甚至乎唔識得嘅歌手。係。亦係啊。respect 啊。係啊。咁即係張學友同埋陳柏宇係持相反嘅態度攞同一個獎，但係呢個咪就係100個人有100個意見。即係每一個人都有佢好多個好，即係一年先得1個最喜愛男歌手，咁真係有啲好值得攞嘅人都攞唔到咯。即係你睇下，即係個時勢啊，各樣呀。冇錯。咁嗱，姜濤 obviously 就彈咗出嚟啦。咁呢個記招咧，叱咤嘅記招先有翻就2021年。咁點解唔係啊？係即係2021年有記招，咁2020年發生咩事？咪就係姜濤攞咗蒙着嘴説愛你，攞咗我最喜愛的歌曲，
同埋我最喜愛的男歌手之後嗰年就變天就有翻呢個記者招待會啦，係啦。咁問題就係翻查咗叱咤嘅記錄，唔係你一定要出現佢先俾獎你，呢個係肯定㗎啦。肯定㗎啦呢樣嘢。唔係㗎，因為 TVB 係一定要出現先有㗎嘛。咁但係係啦，叱咤唔係，所以啲人唔需要咁緊張話唔出現代表冇獎，唔係嘅。咁你10大就一定冇㗎啦，而家計 Airplay 已經知道佢哋一定冇㗎啦。而嗰啲男歌手又冇佢哋份，即係組合又冇佢哋份，咁冇呢啲商台頒嘅獎，而就唔出席。佢啲歌手唔出席，呢個係其實正常嘅做法嚟嘅喎，即係好多都係咁㗎啦。因為大部分人係唔會選擇去坐一晚㗎嘛。冇錯。如果你去得係你係真係好支持呢個樂壇，即係你當係即係體育精神，你去參加個 party。但係佢哋冇呢啲商台頒嘅獎啫，其實。我最喜愛佢哋一定會攞到㗎嘛，我唔信。我唔係一定嘅。組合唔一定。冇人必組合就一定㗎啦，組合就一定。咪係咯，咁即係起碼佢會有一個獎咯，成隊 Mirror 係咪先？除非 Collar 咁勁，冇可能㗎嘛，人數嚟講。係。咁係咯，所以佢哋只係即係如果你淨係 based on。商台頒嘅獎，佢哋根本 nominate 都冇。係咪㗎？男歌手有冇㗎？我唔知。都冇啊！佢哋三個都唔係冇啊，而係佢哋 Airplay 唔夠啊嘛。就 Top 5都冇得選，唔係啊嘛？真係咩？唔係啊！我最喜愛梗係有啦。我講緊商台頒嗰啲男嗰啲啊。我一早已經講咗，商台頒嘅我係唔 care，因為就係嗰小圈子30零人嗰扎所謂專業，我夠專業啦，即係我唔係好 care。但係我諗而家啲人嗰個即係點解啲人會覺得呢件事唔公平？就係因為姜濤 Mirror 佢哋嘅 fan base 大啊嘛。咁而呢班人又肯去做好多嘢去攞飛入去投嘛，佢哋覺得投咗出嚟嗰首唔係今年最多人中意嘅歌咯。但係從來叱咤起碼係我最喜愛嗰首歌曲都係現場㗎嘛，係嘛？據我所知，除咗疫情之外，係咪都一定有唱票㗎嘛？係現場。咁從來都係入去嗰扎人冇着取過。從來冇着取。咁但係從來都係現場嘅我最喜愛啫嘛，佢冇話全港我最喜愛，係現場嘅我最呢樣嘢冇變㗎嘛。係咪先？你有夠愛，你有夠愛嘅，你咪入去咯。係。好簡單啫嘛，呢個真係冇乜嘢喎。但係咧，我想講我最喜愛嘅組合同埋我最喜愛的歌曲咧，從來都好似係未試過唔出現嘅。翻查記錄咧，大家如果有錯請指教喺留言，但係未試過有組合或者係攞我最喜愛組合同埋我最喜愛的歌曲係冇出現，係 so far 未試過。咁我最喜愛男歌手，因為周國賢。有周國賢、張學友咧，點解？因為2000年講完嗰句之後咧，2001佢都繼續攞咧，我諗佢就冇出現啦。黎明都係攞到 second last year， 咁佢就又冇出現，之後都唔係 OK。但係原來咧好癲啊！以前咧嗰5個男歌手或者5個歌手唱票咧係講係5、4、3、2、1咁講晒出嚟㗎。係啊，係咪好恐怖啊？哇！好犀利啊！你呢個 research 真係做得好好啊！我好有興趣，因為就係因為鬧得熱騰騰呢個叱咤，我就喺度諗，咁以前係點嘅咧？其實一樣冇變過，叱咤冇變過，樂迷冇變過，網民冇變過。冇啊！成件事係冇變過，係佢哋唔去啫嘛而家。咁我想問你支唔支持？如果佢哋唔去，啲人都入場去投我最喜愛的歌曲咧？我會，如果佢哋唔係話要使好多錢啊，即係好瘋癲咁樣去攞到呢啲飛咧，我就支持佢哋入去投嘅。但係如果仍然係要玩佢哋咁
crazy 嘅遊戲，咁虐待嘅遊戲規則，同埋用咁多錢去投呢一票呢，我就覺得冇需要，因為其實佢哋唔需要呢個獎去證明佢哋嘅地位咯。其實最後爭嘅，我覺得啦嚇。如果你話男歌手，係都係主要都係翻 Mirror 嗰幾個會係最多人投票噶嘛。就算好多其他歌手都好多 fans， 就算你話 MC Gareth T、Tyson Yoshi 嗰啲，佢哋唔會咁 crazy 啊嘛，即係唔會去到咁肉緊咯。咁最尾都係 between 姜濤同 Anson 咯。如果你問我，始終都係佢哋兩個咯。咁係咯，你鬥嚟鬥去又係咁。咁你 Mirror 就實投㗎啦，你唔使講㗎啦。咁唔需要咁緊張。係啊，你其實 exactly 就係你問，如果你問翻同一條問題俾我啦，我就係會，我個答案就係我係 indifferent，冇所謂，入去你中意入你咪入，你唔中意入去你咪唔好入。咁當然啦，即係唔會話唔得，我哋一定要去 show 我哋嘅 power，我又唔覺得係咁咯，我覺得隨心咯，同埋最主要聽 FC 指引咯。係，因為佢呢個最緊要。同埋咧，我想講姜濤舊年攞嘅時候咧，佢話會驚俾人鬧，但係咧佢之後係講翻話佢有朋友去同佢慶祝佢攞咗獎嘅，即係話呢樣嘢佢係覺得係值得慶祝嘅。係啦，即係一個係就算佢係怕俾人鬧乜嘢，咁但係佢個價值就係呢一班肯為佢入場去吶喊、去撐佢嘅 fans 啊嘛，佢係開心嘅。即係我如果 from 呢樣嘢，如果我係哎呀唔好啦，咁你咪唔好慶祝咯。但係佢有慶祝喎。不過即係我覺得，如果以前即係如果佢係會 show up 嘅，佢係會出現，佢又會上台。如果投到佢嘅話，佢係會上台唱歌嘅話咧，係好值得做嘅呢件事。啱。咁但係如果你係搞大輪，用好多錢，好辛苦入去，佢贏咗，而佢係唔會喺現場唱歌嘅。咁你都投嘅話咧，你都咁樣做嘅話咧，真係啲糖真係好中意佢。即係雖然呢件事已經係發生過好多次啦，佢唔出現，啲人只要支持佢係發生過㗎啦，好多次啦，已經。係啊。咁但係呢個代價比較大啲咯，即我意思係爭取入場呢個。不過其實唔知如果而家話 Mirror 唔出現，啲飛會唔會平啲咧？肯定啦，水去睇咩？派飛啊嘛以前。咁又冇講到咁誇張。誇張少少。咁有人係會中意其他啲歌手嘅。係，但係一定爭好遠啦，爭好遠。係咯。好啦，咁我哋今日就講到咁多啦。即係其實叱咤都真係一場遊戲嚟啫。你咁啊，大家中意支持入場之前咪入咯，唔中意入咪個人咪睇電視咯。咁我哋都會睇嘅，就算唔入場。咁好啦，下次有咩有趣嘅 topic，我哋又再傾下啦。好啊，拜拜。